大家好，我係 Mr. Edmund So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咧會考2007年數學卷一嘅甲一部分嘅第5條嘅。咁麻煩同學仔真係要立翻份卷喺手先啦，或者你唔係或者應該係更加期望你係做咗份啲叫題目嘅。如果唔係咧就咁嚟齋睇咧唔掂噶，即係話 tablespoon feeding。因為嗰啲咩就咁兜口喂唔掂噶，你一定要自己親身經過解難嘅過程，你先會學習到好嘅數學嘅好嘅problem solving 嘅技巧，得唔得？從而提升你嘅數學能力噶。好，咁啊正式進入呢條試題啦。嗱，呢條題目咧就係俾咗一個二次方程俾你嘆下噶，跟住咧佢又俾到個資料喎，喂，冇根啊，冇實根啊。咁其實你腦海裏邊應該即時嘅聯想係點樣做嘅咧？就好似我畫面咁樣啦。首先你要知道有呢個世界上有樣嘢叫判別式咧，就係由嗰個嘅b 啦，即係 x 項係數啦，二次減 4a 啦，a 即係x 項係數啦，同埋 c 啦常數項組成嘅，得唔得？點解會有呢一個判別式咧？其實只要你睇翻二次公式咧，你會睇到我哋會將b 二次減 4ac 度開方根嘅。如果呢個數咧係0嘅話咧，就會令到兩個根相等。如果呢個數細過0咧，點樣唔使計，因為冇實數。如果呢個數係大過0咧，就會令到兩個根咧就係不相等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呢啲咧就應該啲好基礎嘅知識咧，你喺學校度學咗過啦，得唔得？咁但係我就提醒大家啦，記住咧 ，whenever 一提親呢個有冇根啊、相同實根啊嗰啲咧，咁你就應該就勾翻起判別式，亦都要勾翻起咧 delta 細過0 ，delta 等於0 ，delta 大過0咧去準備你嘅考試嘅。好，咁有咗啲句之後咧，咁我就會寫啦。delta 咧就細過0嘅，得唔得 ？delta 細過0，咁照單追入啦。所謂嘅 b 咧就係14啦，所謂嘅 a 咧就係1，而所謂嘅 c 咧就係 k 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由於我要計到 k 嗰個嘅範圍，得唔得？咁我左右手加 4k 啦，得唔得？左右手除以4啦，因為要令到 k 做主項啊嘛。咁 k 嗰個係數自然要係1啦。得唔得？咁即係話 K 咧就大過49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呢條題目咧都比較顯淺嘅。咁嚟到呢度咧都冇乜嘢講噶啦。咁呢度咧就用上咗聯想力，得唔得？咁希望同學仔透過我啲5年嘅 problem solving 裏邊咧，就不斷咁訓練你嗰個聯想力啦，或者係呢個雖然唔係唯一個方法，或其他可能有更加好嘅方法，或者更加犀利嘅方法，咁我又唔知啦。但係呢個係一個提示嚟嘅，你睇下有冇啲好嘅點子可以提翻我啦。OK， 有問題嘅可以 scan 咗佢，跟住 send email 俾我啦。咁或者上 Facebook 嗰度吹水啦。好啦，喺度真係要同大家講聲再見啦，拜拜。